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imchi。咁最近有條片咧，就係中國乒乓球國家隊梁靖昆咧擊敗佢嘅隊友林高遠嘅時候咧，就興奮到將自己嘅球拍插入自己嘅褲浪度，咁嘴臉咧少少囂張嘅。但係冇諗過咧，呢條片咧最後連冇打乒乓球嘅人咧都知道呢件事，因為呢個舉動最後都引起幾大嘅爭議嘅。咁最後中國乒乓球協會咧都對佢做出呢個懲罰嘅。我自己打咗咁多年乒乓波咧，我覺得球品係比球技更加重要嘅。咁所以依家咧我就會講關於5大項乒乓球比賽場上嘅禮儀嘅。咁我哋而家去片先。咁第一項咧，乒乓球場上嘅禮儀咧，就係關於吶喊，即係等於我哋平時講嘅 jaw。咁多數競技嘅運動咧，運動員會激情四射噶嘛，有陣時可能你會通過叫聲咧去提升自己嘅運動表現，或者你贏到一球靚波嘅時候咧，你都會振臂高呼嘅。咁其實呢個行為非常之合理。咁但係我哋乒乓球比賽冇禮貌嘅方式就係通常贏波嘅時候咧，我哋盡量都唔好向對手jaw，或者我哋唔好揸住個拳頭向住對手一種挑撥性嘅叫法嘅。咁就好似日本選手嘅張本智和咧，咁佢當初出道嘅時候咧，就會好中意向對手jaw啦。咁而家好咗好多啦，就會向住自己教練嗰方面jaw嘅。咁但係都有些網民咧，就係唔中意佢嗰種歇斯底里嘅嗌法嘅。咁第二個就千祈唔好對手發失波嘅時候，或者你嗨死，或者係你賴網嘅時候咧，都向對手吶喊或者jaw嘅，因為畢竟呢啲都係運氣球，而冇任何嘅技術含量嘅。咁第三就係我哋打波嘅時候咧，可能我哋板邊嘅時候將個波飛中對手塊面咧，我哋都應該要及時舉手講聲 sorry。咁第二項乒乓球場上禮儀就關於發球啦。Exactly, he's a unique. 咁有禮貌嘅方式，通常我哋都係等對手做好晒所有嘅準備動作，我哋先會發波嘅。但係有陣時可能運動員咧會比較心急咧，就完全冇望過對手咧，就會將個波發出去嘅。咁第三項嘅乒乓球場上禮儀咧，就係接發球啦。咁通常咧，你喺接發球期間咧，如果你未 ready 嘅動作咧，其實你可以舉手表示嘅。咁但係咧，千祈唔好將呢一種變成一種壞習慣或者係一種戰術嘅方式，因為你一而再再而三咧咁樣做咧，其實會令到對手好唔舒服嘅。甚至如果你呢個戰術用得多咧，裁判見到咧係會俾黃牌做一個警告嘅。咁第四項嘅乒乓球場上禮儀咧，就關於執波啦。咁我哋香港本地賽事就唔係好似國際賽事咁樣啦，我哋係需要打完一球波咧係要自己執翻個波嘅。咁但係有陣時我自己嘅例子，例如我遇到啲對手咧，可能佢執波嘅過程係非常之慢，個波喺佢腳底啦，佢都會將佢個波踢走去，再執翻個波嘅。我唔知佢呢個行為係想恢復體力啊，定係想擾亂對手嘅節奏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行為都係比較冇乜禮貌，會令到對手唔舒服嘅。咁第五項關於乒乓球場上禮儀咧，就係局與局之間打完或者係比賽結束後嘅情況啦。通常我哋比賽結束後咧，我哋都會同對手握手表示謝意。可能最近疫情嘅關係啦，我哋可能以板代手嘅，甚至我哋都會向對方嘅教練咧表示感謝嘅。咁冇禮貌嘅方式就係比賽完唔握手啦，甚至你可能局與局之間你輸咗之後咧，你會踢台啊，甚至好似瑞典嘅莫雷高德咧，佢經常咧係會向對手掉板啊，或者係飛自己塊板嘅。咁呢種行為咧都係會令到對手唔舒服嘅，同埋都係一個冇禮貌嘅做法嚟嘅。甚至我見過有條片咧，就係輸完嗰場波啦，佢會向裁判喐手嘅。咁呢個都係非常之不可接受嘅行為之一。都係嗰句啦，如果你技術好，但係你冇波品咧，我相信對手都係唔會尊重你。但係相反，如果你球技一般，但係你有好嘅波品咧，我相信你都會得到對手嘅尊重，甚至會想同你做朋友嘅。咁我講一個好嘅例子，就係我最中意嘅波爾。咁好似波爾咧，就喺2017年嘅德國世界乒乓球錦標賽咧，佢8強咧對呢個中國隊馬龍咧。咁一開局嘅1-2嘅時候咧，馬龍認為嗰球波係擦邊，但係波爾認為係冇嘅。咁裁判都認為係冇嘅。咁最後馬龍堅持話係有，最後咧裁判都判斷咧呢球波係冇擦邊嘅。咁波爾咧見到馬龍咧唔開心或者不服嘅時候咧，當馬龍開波嘅時候，佢故意接失俾翻嗰球波佢嘅。我覺得呢種嘅做法係非常之有風度，所以今時今日咧，波爾喺我心目中都係世界排名第一最好波品嘅世界球手。咁最後我都好希望啦，大家球固然要打好啦，勝利當然要力爭啦，但係最重要都係彼此之間嘅尊重同埋體育精神嘅。今日條片咧就差唔多啦。如果你有咩對手令你做出唔舒服啊或者唔尊重嘅行為咧，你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。咁如果你中意我呢條片嘅，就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你身邊中意打乒乓球比賽嘅人啦。因為齊齊學做有波品嘅人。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